大人物，小故事，Andox黑仔飛越童年時。黑仔，早晨啊！早晨啊，子欣姐姐。咦，得你一個嘅 Andox 咧 ？Andox 佢咯，成朝就喺度係咁霸住個廁所喎。佢冇事啊？冇事，都叫佢唔好食啲過期麵包噶啦，佢又唔聽。咁我哋等埋佢啦。喂，快啲啊，屙快啲啦，我哋唔等你噶，出發噶啦。喂，唔好啊，等埋我啊，就得噶啦。唔理啦，沖好廁先好出嚟啊，我哋行先啦。喂，等埋啊喂，我對腳冇晒力啦。哇 ，Andox 你着翻條褲先出嚟啦。咦，醜死怪添。係，雖然我而家見到個馬桶都有啲驚，不過我真係佩服呢個世界上有馬桶呢個發明啊。係咁，不如我帶你去見下首次發明馬桶嘅人啦。哇，子欣姐姐每次都好即興噶。你以為啦？我每次都不知要做咗幾多準備功夫啊，係你哋自己唔知啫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出發啦！其實我成日都覺得人類用開嗰啲馬桶，對於我哋呢啲小朋友嚟講，闊咗啲，個窿又大咗啲。如果有個專程可以為我黑仔度身而做嘅馬桶，咁就正啦！歡迎嚟到約翰夏林頓爵士嘅馬桶世界。哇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馬桶啊！不過啲馬桶嘅設計都好似好舊咁嘅。咦，仲有啲臭味傳出嚟添啊！你哋一定又係嚟參觀我研製馬桶實驗室嘅人啦。你好，等我自我介紹先，我就係創造佢哋出嚟嘅約翰哈林頓啦。哈林頓大哥啊，我唱首歌俾你聽啊！每個家都有馬桶，每個人都要使用，每一個馬桶都是英雄，只要一個按鈕，它會沖去你所有煩憂。哇，叫你哋嚟開 concert 呢？唔係啊，幾好聽，幾得意。係啊，我阿媽唱噶，我每次去廁所嗰陣都會諗起呢首歌嘅。聽落呢首歌又講得好啱。廁所可能俾人一種好似好嘔心嘅感覺，不過你諗深一層，馬桶其實係人類不可或缺嘅一部分。你有邊一日係唔需要佢啊？所以我就決定研製一個可以令人坐得舒適嘅馬桶，自己又用到，又可以造福人群。不過點解個設計同我哋屋企嗰個好似爭咁遠嘅？咁我哋翻嚟古代，而家見到呢啲當然係古代嘅馬桶設計啦，傻瓜！我哋而家用緊嗰啲馬桶啊，可能已經唔知改良咗幾多次啦，先至發展到今時今日咁嘅樣，而且仲咁方便添。咩話？你哋有改良方法？係嘅話，不如拎出嚟一齊討論一下。你哋睇下，我就算點整都好，都解決唔到臭味嘅問題。仲有啊，因為排水渠係直接通向河川噶，我怕遲啲廣泛使用嘅時候，大量排放呢啲排泄物出海，會影響到海入邊嘅生物啊！臭死晒啲魚啊！我反而擔心係衛生問題咋，到時幾靚嘅海都會變晒布滿便便嘅死海。咦？哇，諗起都打冷震啊！哇，哎呀，死啦！越諗越多問題啊，點算好呢？放心啦，你一定會諗到方法嘅，俾啲信心自己啦。你睇下，嗱，我就咁驟眼睇嚟，你至少比所有人都行先咗一步啦，發明咗水箱同埋活塞先啦，之後點樣改進，一步一步嚟啦，一定得嘅。原來哈林頓哥哥咁叻噶，放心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，21世紀嘅廁所不但唔會因為沖唔走啲污糟嘢而搞到臭崩崩啊，而且排污嘅方法唔單止完善咗，設備仲好先進添。係啊，有啲仲可以噴啲水上嚟洗你個 pat pat 嘅，有啲仲會有自動感應，幫你自動沖廁添噶，好神奇噶！哇，你哋一輪嘴講咗咁多，我其實都係聽得明啲啫噃。
不過你哋又好似刺激到我個腦，諗到啲嘢出嚟啦。啊，你哋有冇覺得個腳底好似涼浸浸、涼浸浸咁啊？啲臭味仲好似越嚟越濃啊！係啊，我就嚟臭到唞唔到氣啦！哎呀，掛住同你哋講，都唔記得我駁緊啲排污喉落河道添。吓，咁即係滲緊埋嚟啦！快啲走啦！救命啊！哇！每次穿梭時空都萬分驚險，又試過留咗喺古代度，今次仲搞到成腳都係便便。咦 ，Andos，你唔好行埋嚟住啊！你快啲去洗腳啊！仲好講，我要洗腳啊！謝謝啊，唔該。哈，睇嚟今次 Andos 真係比我哋仲狼狽啊！仲笑喎，快啲過嚟幫手啦！啊，子欣姐姐啊，不如我哋過嗰邊傾啊，呢度有啲臭嘅。其實咧，今日飛越童年真係好有意思啊！不如我哋一路行一路傾啦。啊，我過嗰邊斟杯茶先。喂喂，其實要成功，努力向前衝，無懼潮浪暗湧。我哋要衝衝，拍拍着心胸，要認清乜東東。求學要認真，態度要誠懇，明日願望逐漸近。Andos 黑仔同 Purple 姐姐唱唱歌，功課好多考試好多，我哋真係唔驚喎。無論你哋學緊邊科，最緊要係努力過。無論大人或者細佬哥，笑口常開，唔好怕多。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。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為何夢想不會接近我？為何影相天天都多？日日有考驗，目的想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就請放過我。是這眼蒙蒙，看看大星空，童年最愛發夢。其實要成功，努力向前衝，無懼潮